係咁啊，真係多謝你啦。可以俾個鉗我，等我可以好一路咁樣反佢啊嘛，係咪？呢個無敵鴛鴦鉗我係嘛？哦，呢個留翻嚟俾大王啦。我哋喺度好斯文咁樣喺度。喺個儀態啊嚇。係啦，同埋咧，同埋瑤柱一齊夾埋一齊咧，係好味㗎，係啊。最佳拍檔。你真係識食嘅。係啊，等於你同大王咁啊，兩個即係好襯啊。唔好同我再提呢個人。陣間佢會入嚟嘅。係唔得，唔得喎。OK。係喎，真係好入味喎！啲冬菇咧蒸過又唔同啲。相當唔錯喎，師傅，知唔知我出邊眼眉條啊？係咩？係咯，你成日提我頭先想入嚟煮花膠同瑤柱係好夾嘅。師傅啲嘢真係好特別啦，真係似新年喎。過冬都啱食啦。不過想問師傅有冇見過牛皮癬或者生牛皮癬啊？你調轉頭睇下咪有咯。想睇睇大家聽《都市閒情》咧，會請嚟中西醫同大家講下咧咩叫做牛皮癬，同埋點樣去醫理啊，同埋去預防。多謝各位觀眾收睇今日嘅《都市閒情》，聽日同樣時間我哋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